今日特登為大家介紹高柏呢個樓盤，仲有呢一件整頭污水幫房時光，請大家留意呢座就應該最近啦。前邊呢度呢就有個小巴站，對面呢就係一個社區中心同埋一個公眾停車場，個入口就喺呢度啦。前面呢度有高柏嘅標誌，係有車出嚟，又嚟到呢個整頭污水幫房。後邊就高柏呢個樓。